今日嘅司儀阿瑩潘瑩為大家好，可唔可以聽到大家嘅掌聲或者歡呼聲？可唔可以啊？多謝晒 ，thank you！要喺度咧，真係要好多謝大家，因為咧我哋今日呢個活動咧原本咧就係琴日舉行嘅，但係因為咧颱風嘅關係啦，我哋咧都爭取到啦，今日呢個舞台啦，同我哋幾位嘅女神嘅主持咧一齊嚟到呢度同大家見面，所以真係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哋在座咁多位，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先好唔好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嚇！嗱，稍後啦，我哋咧就會咧見到我哋節目裏面嘅4位嘅女神啦，包括就有梁超儀啦、林影輝、葉靜怡、黃盈月。佢哋咧除咗咧可以咧等大家同佢哋近距離啦感受下佢哋嘅真性情之外咧，一陣間咧佢哋仲會咧同大家一齊開箱由 TVB 官方授權啦、Tiny 微影獨家代理嘅自然係女子旅行嘅收藏卡。而且咧，佢仲會同大家咧去大玩呢個巨型水感嘅幻變卡㗎。咁啊，將咧喺節目入邊咧一啲好療愈嘅畫面啊，帶到嚟到咧我哋動漫節現場呢度咧，同大家咧去重溫一次㗎噃。嗱，我相信咧大家都好想咧快啲同我哋咧幾位嘅女神見面，但係咧喺請佢哋出場之前呢，我哋今日就準備咗一條嘅精華片段送俾大家。呢個時候，我哋一齊睇片。2026年濟州同花東嘅大自然遇上我哋4個自然係女子，呢個相遇為旅程施展咗療愈嘅魔法。喺優美嘅大自然面前，有我哋4個女仔嘅 Girls Talk。從神經來到底你寫咗咩嘅？明啦，唔話你知，好想多謝自己，咁辛苦爬到上最高面就拎到嗰個寶座。繼續，我哋自然係女子係唔會咁容易放棄啊！哇！睇到呢條咁樣嘅花絮片段啦，相信大家咧有留意節目嘅話咧，可能好多畫面都已經睇過㗎啦。而且我相信大家睇完呢條片，更加咧想快啲同我哋幾位女神見面，所以事不宜遲啦！即刻咧，我哋俾啲熱烈嘅掌聲同埋歡呼聲，我哋幾位自然係女子旅行嘅女神上台，有請 Michelle、超儀、輝哥同埋盈月，有請4位。Hello， 好，好開心啦！今日咧4位女神嚟到現場啦，可唔可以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啊 Hello， 大家好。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林影輝輝哥。Hello， 大家好，我係梁超儀。Hello， 大家好，我係葉靜怡 Michelle。Hello， 我係黃盈月 Verena。大家啲掌聲去咗邊度啊？頭先明明咧好大聲嘅歡呼聲㗎喎。多謝晒！嗱，好開心啦！今日咧4位嚟到現場啦。其實咧，原來不經不覺啦，我哋呢個節目就第3輯咧已經都過咗1個月啦。好多粉絲咧都話咧，哇！俾你哋燒着咗啊！好想去濟州啦，又好想去花東。其實咧，如果而家問翻你哋有冇咩地方真係好想再去重遊一次嘅咧？其實我最想重遊咧就一定係牛島啦，因為嗰邊嘅海灘咧真係好靚，同埋咧因為上一次我哋去牛島，我同輝哥咧係由輝哥揸呢個迷你電動車㗎，係啦，咁所以我今次咧好想翻去變咗係我揸，跟住車入輝哥，因為我手車咧都唔錯㗎，真係佢話係嘅，佢話係嘅。嗱，咁同埋另外咧，我自己好掛住嗰度嘅鮑魚啦，因為係由呢啲海裏新鮮摘翻嚟嘅，係，所以好想翻去再食多次。而家講起都肚餓，係流緊口水咯！我聽到你講，係啊，輝哥咧，我都係牛島喎，因為牛島算係濟州島嘅一個離島啦，係我哋特登搭船過去嘅，跟住嗰度嘅風景真係好靚，而且佢哋有個沙灘咧，佢哋叫白沙灘，但係其實嗰啲唔係真係沙，係一粒粒嘅海藻石，係白色嘅，跟住嗰個環境係真係好靚啦，影相好出片。同埋我都好中意佢哋嘅鮑魚咯，因為我哋搭快艇嘅時候咧，真係同啲海女 say hi 啊，係咁樣啦，見到佢哋真係潛落去採集唔同嘅鮑魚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真係粒粒皆辛苦咯，所以我真係好想再去食啦。其實主要係想食咯，主要都係想食啦。同埋你講得冇錯，啲景咧真係好靚，藍天白雲啦。我知道，好似你哋仲浸咗好多溫泉咁樣喎，好嘆啦。嗱，雖然今次咧，我雖然話好恨同你哋一齊出發，
希望有呢個咁樣嘅機會啦。今次未能夠同你哋一齊出發，但係咧都唔緊要嘅噃，因為咧我哋咧將你哋呢個嘅旅行回憶啦，同埋咧我哋4位一啲嘅健康嘅性感相咧，就咧收錄咗啦喺我哋自然係女子旅行嘅收藏卡裏面㗎。我哋好似係咪熒光幕上面可以都見到嗰套收藏卡嘅樣係點樣咧？好，我哋可以望一望。係啦，我諗相信4位你哋都已經有睇到個收藏卡，你係自己都一人有一套咯，嗬？係咪啊？有冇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最中意？哦，有嚟啦！係啦，我哋咧，因為今日咧，我哋直情咧係咧將咧你哋嘅收藏卡裏面一啲好靚嘅相咧，就將佢放大咗，而家就喺我哋4位嘅女神手上面啦。佢哋就會同我哋即場開箱靚相啊！究竟邊個開箱先？你哋想邊個開箱先？輝哥嗰張㗎？輝哥嗰張。係啦，但係咧，等我講一講我哋咧呢套卡嘅一啲嘅資料先啦。我哋呢套卡咧就係由 TVB 去官方授權啦，Tiny 微影咧去獨家代理，全套咧係有75款，今日咧就會正式發售啦。好啦，你話想輝哥先啊？我梗係唔會聽你話啦，我就想超兒開先，好嘛？超兒，不如你同我哋其實開箱下，你嗰張靚相係乜嘢相先？好啦，準備1、2、3，哇！大家喺熒光幕上面都見到呢一張相，哇，好靚喎！呢張相超兒，多謝。係可唔可以介紹下呢一個地方又係一個邊度嚟嘅咧？其實咧，呢度係我哋4位女主持拍 promo 宣傳片嗰一日，咁就喺深圳一個好靚嘅民宿，係出邊咧就有好靚嘅泳池啦，咁個泳池上邊咧有呢個玻璃屋仔啊，係其實呢個玻璃屋仔咧係喺水上邊好有特色㗎，唔知大家見唔見到？睇唔睇到啊？咁樣睇就唔大，但係睇唔得太清楚。好靚但係聽你咁樣講完咧，幻想到個畫面會係點樣啦？係啦，所以呢一張你哋就係把握呢個機會就影咗好多靚相。因為太靚啦，所以忍唔住要打翻幾張卡喺嗰度。係，我相信都唔止影咗呢一張嘅，應該都自己影咗好多嘅。好啦，跟住嗱，既然你話要輝哥啊嘛，係咪啊？好啦，咁我哋不如俾阿輝哥你又同我哋開箱睇下你嘅張又係咩相啦，好嘛？好，今次真係輝哥啦！好，哇！真係要哇呢張，好靚啊呢張相，同埋咧我知道今次咧輝哥咧聽講帶咗好多套泳衣去喎，係咪啊？因為今次係同超兒去咗濟州啦，亦都同 Verena 去咗我哋台東花蓮。咁本身可能嗰個 location 我哋係預計4套，但係我哋有備無患，同埋想同對方夾翻啲顏色咧，所以我每個地方都帶咗，可能6、7套，加埋可能15套來啦，冇20套咁多嘅。係犀利，都好犀利㗎啦。OK， 好，咁我哋又睇一睇 Michelle 你嗰張又係咩靚相啦，好嘛？好，3、2、1，哇！哇！嗱，呢個角度咧，我哋就睇得唔清，究竟佢隻手摸住啲乜嘢咧 ？Michelle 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見到咁開心隻手摸住呢個咧，其實係一條鯨魚嚟嘅。哦！因為咧，我啱啱喺影呢張相之前咧，就同阿瑩月出咗海，就玩咗一個賞鯨團嘅活動啦。係。就經歷咗好大風、好大浪啦，同埋好長時間，好似都2個幾鐘去揾鯨魚。係。咁我就覺得都幾興奮、幾刺激嘅，所以玩完之後咧，上網就打咗張卡啦，同一個鯨魚嘅擺設。係，即係把握呢個機會同佢接觸下咁啊，係嘛？雖然擺設都好啦，嗬。係。冇錯嘅 ，thank you。好啦，咁啊，當然到阿瑩月呢一度啦，同我哋揭曉你呢一張係咩卡咯，好冇？好，3、2、1，哇！呢個單眼真係不得了啦！你又同我哋解釋一下呢張相嘅 background 嘅背景又喺邊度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同 Michelle 咧喺花蓮嘅一個主題酒店入邊浸嘅一個岩洞泳池。係啦，咁呢個泳池其實好靚嘅，我哋喺嗰啲岩洞咧嗰啲窿窿望出去嗰個主題酒店咧係好似歐洲嘅氛圍咁嘅，好似歐洲小鎮咁樣嘅。咁所以我同 Michelle 咧都打咗好多靚卡啦。咁跟住就咁啱就喺節目入邊有一啲嘅 mood shot， 跟住就有單眼，跟住咁啱呢張就係嗰個 pose 啦。係，所以咧好多靚相咧真係等住大家啦去買卡啦，再去逐一去揭露究竟佢哋打咗幾多卡，影咗幾多靚相㗎啦。咁大家要點樣做咧？當然就係記得要去買卡啦。但係今日咧嚟到啦，我哋動漫展現場嘅觀眾咧，你哋就真係有個好特別嘅福利啊！大家就要細心聽住，呢個係咩嘅福利咧？凡係咧今日喺現場購買1盒自然係女子旅行嘅收藏卡，你哋將會即場
即刻啊，係直接送你哋一套4款嘅限量非賣品女神水感幻變卡啊！哇，聽個名咧都已經哇犀利啦！乜嘢嚟嘅咧？呢個時候我哋交俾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將我哋呢張嘅幻變卡拎到嚟台上面，等我哋咧幾位女神咧同大家去介紹下究竟呢張幻變卡係乜嘢嚟嘅咧？大家而家係咪見到我哋張卡？咦，點解係白雪雪嘅咧？做啲乜嘢咧？點解會可以會係叫做幻變卡嘅咧？嗱，4位女神咧見唔見到佢哋手上面咧已經揸住一個噴壺？咁呢陣間咧，佢哋就將會咧去施展一個魔法俾大家睇啦。首先係咪請超然同埋 Michelle， 你同我哋究竟呢個幻變卡係點樣玩嘅咧？交俾你哋同我哋去示範咯。交換交換。好啦，你哋準備好未？咩好未？大家準備好未？大家準備好，我哋就細心留意住究竟係點樣嘅咧。交俾你哋啦。哇嗱，大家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原本白雪雪嘅畫面，大家可以喺後面個 screen 度睇到啦。哇！一當佢哋咧噴咗水落去之後咧，就已經咧係展現咗啦佢哋一啲好多嘅靚相啦。哇！不得了啊！巨大化咗嘅呢個水感卡啊！係啊 ，Michelle， 既然你喺度，我問咗你先，你呢張相，你又係咪可以同大家講下呢張相係喺邊度影嘅咧？呢張相就其實都係我哋4個女仔一齊拍 promo 嘅時候影嘅。係。我記得嗰日係非常之熱啦，我哋都係啦，但係我都玩得好開心，因為拍 promo 嘅嗰個地方係好靚嘅，有啲字啦，有唔同嘅景啊，有草地咁樣，所以都玩得好開心。係用呢個方式咁樣爆卡個感覺點樣啊？超兒？好新鮮啊！因為其實細個自己都有儲嗰啲閃卡咧，但係水感真係第一次。係啊，所以大家我諗你哋自己都應該好想快啲翻去自己都玩一玩啊，係咪？好，第一次見呢個咁特大嘅水感卡咯，犀利係，但係我哋送嗰張當然咧就唔係咁大張啦，係啦，但係細張啲嘅。好，咁跟住我哋麻煩我哋工作人員，不如我嚟啦，好嘛？我嚟啦，我幫你哋轉一轉我哋後面。好。OK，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就麻煩我哋另外2位女神咧，有同我哋又爆卡，睇下呢一張係你哋邊啲嘅靚相啦，好唔好啊？好，一齊。有請飛哥同埋盈如。哇，真係好有互動嘅感覺啊！呢張，哇，有啲人已經攞到㗎啦，我知道，因為呢張卡其實影嘅時候係真係我哋嘅 crew 咧係將個波掉向我，跟住又射水落個波度，所以我真係塊面又彈到水啦，跟住就想避開啲水咁樣，所以呢個大家玩嘅時候係好似真係去到同我現場玩緊咁樣。你形容得好好啊！你講到啦，我好似而家都喺現場咁樣同你一齊去感受到。盈如係咪啊？你覺唔覺得啊？係啊，好有呢個親臨其境嘅感覺。係，我聽講你好似你私底下都玩咗好多次咯喎，呢個水感嘅卡。都幾好玩嘅，真係。係，因為我覺得頭先啦，一開頭係咩都冇噶嘛，白色嘅我就覺得好有神秘感。係。咁跟住咧，重點係咧呢一張卡咧，佢係可以重複再水感嘅。冇錯。係。所以咧，等佢乾咗之後，佢又係白色，又可以神秘感。係。想睇嘅時候咧，你又再攞水噴一噴佢，咁咧又可以出嚟啦。所以就好似每次都好有新鮮感咁。係，即係等啲水乾咗嘅時候，可能你擺咗喺屋企，噴完，我見到你靚樣啦，乾咗之後冇咗啦，再噴水，佢又會再重現翻你個靚樣啦。係啦，所以大家真係咧要快啲去買卡就可以咧收到呢一啲咁特別嘅呢個嘅水感卡啦。喂，好啦，既然我哋4位喺度，不如我哋都可以咧企埋一齊啦，同我哋呢啲嘅卡影張相啦。同埋啊，大家咧真係如果想咧得到呢張卡嘅話，記得一陣間咧去到我哋咧 D29 Tiny 微影攤位度去購買咧，自然係女子旅行嘅收藏卡啦，咁就可以即場咧帶走呢套咧限量嘅非賣品啦。咁啊，而家線上咧嚟唔到嘅朋友咧，你哋都唔使擔心喎，因為咧你哋只需要咧去到官網啦，或者咧 Tiny 微影嘅門市度訂購啦，到時呢套咁靚嘅水感幻變卡咧，就會同實體卡咧一齊咧會送到你哋嘅手上噶啦。仲有一樣嘢非常之緊要嘅，真係要提大家，因為咧喺呢啲嘅收藏卡裏面咧，係會隱藏咗我哋4位嘅親筆簽名卡喺入邊㗎，真係非常之限量，大家都可以咧成為幸運兒，所以咧記得買多幾套卡，咁就去增加咧你哋中獎嘅機會啦。咁我哋見到咧4位女神啦，手上面已經攞住我哋呢個巨型嘅收藏卡啦，呢個時候咧當然都要俾我哋全會朋友咧，不如影張相先啦，好唔好啊？我哋不如一齊咧望住我哋正前方。我哋呢個位置有冇企手臂企翻過嚟？
大家都影到係咪啊？如果 OK 咁，我哋就唔喐噶咯喎。好，咁我哋咧望一望我哋正前方嘅傳媒朋友先。好嘅，先望一望你哋嘅右手邊嘅傳媒朋友。好，記到你哋嘅左手邊啦，望埋我哋左手邊下。我見到台下都有好多嘅手機喺度啦，大家都把握呢個機會啦，去幫幾位女神啊影多幾張靚相啦。好，我哋正前方再嚟多張。OK， 大家都影到啦嘛，係嘛？好 ，thank you 四位，可唔可以再次俾啲掌聲我哋四位女神今日咧嚟到我哋嘅活動現場同大家見面，亦都多謝晒四位可以咧去到台下休息一陣先啦。Thank you， 唔該晒，唔該晒 ，Thank you。好啦，而我哋今日嘅夏日女神心動派對咧就嚟到尾聲啦，希望大家咧會繼續支持啦，我哋呢個節目啊，自然係女子旅行啦。聽晚10點啦 ，TVB Plus 咧就會播出最後一集，大家咧記得要坐定定收睇啦。